早晨，大家好。咁咧都聽得清楚咯嗬。咁今日就好多謝大家嚟啦。咁我就講呢個話題都係有啲傷感嘅，即係如果孩子身邊人不幸離世，同人者如何開導咁樣。咁不幸離世，即係嗰個原因，即係我哋話都包括埋自殺啦咁樣。咁但係咧就我想問下在座咧，有冇邊位咧真係一啲即係我哋講兒童及青少年嘅工作者，即係你係老師或者社工或者心理學家或者係等等係兒童及青少年嘅工作者咧？我唔會個咪埋少少。埋少少喎 ，OK， 再埋少少，睇下先啊，得唔得？再幫你。得，而家喺度夠大聲，好。咁咧好，咁有冇邊位咧？你哋係同呢個大埔火災有關？即係你識人係佢哋係例如係喺呢個過程裏邊係受到傷害啊，或者有親人過身啊等等，你識啦，或者你自己都係可能有機會係都比較同佢哋有啲親密嘅接觸啊咁樣，有冇人係啊？OK， 好，咁咧就嗱，今日呢個話題咧就係點樣咧？即係我哋話咧好多時，無論係呢個火災或者其他嘅 loss 即係有人親人過世咧，即係我哋其實都要陪佢哋過佢哋嘅哀傷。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哀傷期，即係每個哀傷嘅階段啊咁樣。咁咧喺呢個大火裏邊特別多咧，就係其實有好多驚震嘅畫面啦。有好大嘅傷亡咧，180幾人啦咁樣，咁同埋咧跟住之後都好多我哋叫做後遺嘅嘢，我哋要處理啊咁樣，例如要離開家園啊，甚至唔返學一段時間啊等等，我哋係唔可以攝影㗎，咁呢個係唔可以攝影嘅係。咁咧就嗱，咁我哋就話好多嘢令到我哋覺得好似好突然，好似唔知點算啦咁樣。咁當然我哋會探討跟住我會講嗰啲嘢啦咁樣，即係點樣去解讀呢件事啊？點樣去了解嗰個即係究竟嗰個小朋友如果佢有哀傷，佢有創傷，我哋點樣去幫佢啦？咁中間可能好多嘢我哋要做嘅，點樣同佢解讀呢個新聞裏邊嘅信息啦、災難嘅畫面啦，點樣同佢講呢件事啦？尤其是屋企人過世啦。佢個哀傷，我哋點樣去處理咧？點樣去理解啦？我哋用咩工具去幫佢做到呢樣嘢咧？咁樣，咁而我哋覺得即係我哋未必可以減低嗰個呢個事實嘅痛苦，但係我哋可以同佢並肩面對，即係減低嗰個令佢嗰個心靈咧可以康復得好啲，同埋希望都可以培育到一啲即係我哋叫 resilience 嗰個。即係對生命嘅韌力啦咁樣。嗱，如果兒童有創傷或者有親人死亡咧，佢有咩反應咧咁？嗱，如果我哋咧將兩個合埋一齊，因為有多時有啲創傷咧係佢未必有個哀傷嘅，即係佢未必有人過身。但係咧有時哀傷咧，我哋唔係一定擔心佢有親人過身嘅喎。其實 grief 咧哀傷咧 loss 都可以。即係譬如佢話，佢屋企人咧係受咗傷，冇咗，可能燒傷咗冇隻手咁樣啦。咁嗰個對於佢嚟講，本身第一身嚟講都係個 loss 嘅，佢都可能哀傷自己冇咗隻手，而周圍嘅人都會哀傷佢身體一個嚴重嘅創傷咁樣。咁即係話咧，嗰個 loss 唔係一定死亡，但係死亡當然係最嚴重啦咁樣。嗱，兒童對創傷嘅死亡嘅反應咧，最快嗰個咧，我哋叫急性壓力反應 ASR 咧叫 acute stress reaction。如果 acute stress reaction 嘅反應過咗幾個禮拜、一個月度咧，我哋就話佢去咗另外一個階段咧，就係創傷後壓力症啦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佢都經歷緊個哀傷嘅階段，我叫 grief reaction grief 嘅反應。咁另外咧，可能佢同時咧都好有焦慮，可能去咗個階段有個焦慮症都唔定，或者佢同時咧都好多抑鬱嘅症狀，睇下會唔會臨床嚴重到咧佢一個抑鬱症。咁同埋咧，其實一路對於佢成長咧都已經有影響，可能或多或少咧都有啲我哋叫做長期啲嘅影響啦咁樣。嗱，acute stress reaction 咧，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經過創傷嘅反應，咁然後嚴重啲我哋叫創傷後壓力症啦。咁
咁呢個grief reaction 咧，我哋知道咧就係大部分人嚟講咧，尤其是成年人咧，佢哋都係階段性。咁個 grief reaction 咧，第一個反應咧，通常係乜嘢？突然之間，譬如我知道成人啦，作為成人佢個親人過身啦，咁樣係交通意外，好突然嘅咁樣。咁嗰個 grief reaction 咧，第一個反應係咩咧？係啦，震驚啦！震驚，好驚，咁突然，哇！世事咁無常，好震驚。咁震驚嗰時咧，通常咧嗰啲人會講咩㗎？點解係咁？嗱，點解之前咧？係啦，唔會啩？會唔會第二架車啊？咁多灰色嘅車，會唔會認錯第二架車啊？咁樣係咪㗎？唔係啩？如果醫生話：哇，你突然之間健健康康，突然間話照完乜嘢之後話，咦，你有個好 terminal， 即係好嚴重嘅病啊，即係得可能1-2個月命嘅咋。咁你話唔係啊嘛，係咪？醫生你有冇搞錯啊？咁我哋話唔係啊嘛，咁唔係叫做咩啊？我否定，唔係啊嘛，咁樣點會啊？琴日我仲係好地地或者佢琴日仲好地地今日就唔喺度咁樣死咗咁樣喎。咁呢個咧唔係喺我哋嗰個心理學上，我哋叫 denial， 唔係啊嘛，唔會嘅，冇可能嘅，你哋搞錯 check 清楚啲，醫生你冇撈亂我啲資料啊咁樣，冇可能喎，咁健康我仲啱跑完10K 添啊咁樣，唔係啩咁樣。咁第一個反應就係 denial， 第二個就頭先呢位聽眾咁講 shock， 好驚訝咁都得嘅咩？世事咁無常嘅。呢個世界咁唔安全嘅，好好地就撞車死咗，好好地就有個火災死咗，好好地嘅啫喎，我琴晚先同佢食飯啫喎咁樣，好 shock， 好驚震，嚇。嗱 denial 咧有冇好處咧？唔係嘛咁樣 denial 係點？有冇好處啊？自我保護乜嘢？自己保護。如果我 denial 咧，我嘅生活會係點㗎？冇嘢啊嘛，唔係啊嘛，睇清楚啲先啦。醫生你再 check 清楚，我幾日之後再見你。醫生話或者你而家未消化到，我幾日之後再見你啦。咁 sorry 咁咧，如果我 denial 咧，我會繼續生活正常。唔係啊嘛。你 check 清楚啲啦，我下個禮拜再見你啦，咁我會繼續如常生活，因為我覺得冇啊，唔係啊嘛，咁我咪繼續生活咯。咁所以咧，佢唔會冧㗎，佢會如常生活啊嘛。好啦，到你好 shock， 震啊，真係啊，咁啊，我得個幾月命就咁點算啊？咁你好 shock 嗰陣時，你會點？你會好驚震啦，你會覺得唔知點算啦。哇！如果真係咁，我生活好大改變喎，或者咦我親人去世之後，咁我點算啊？譬如係我啲好親嘅親人啦，爸爸媽媽父母咁樣咁突然之間就冇咗㗎啦，咁我點算啊？點樣點處理啊？咁我個情緒點處理？我對佢嗰個情緒嗰個關係點處理？冇咗咁樣，或者日常生活冇咗阿媽咁點啊？咁樣你會驚震嘅，你唔知點算，你 at a loss， 我不知點算，因為太驚震。但係我知道我好多嘢做，我唔知點算啊咁樣。OK， 咁然後再耐啲，我哋會點？咁我哋都要慢慢接受現實㗎啦，因為人哋叫你認屍啊，人哋叫你去搞埋咩死亡證啊，諸如此類好多現實嘅嘢咧，係令到你貼翻地去接受現實。接受現實咧，我哋話一個 acceptance， 開始接受呢個現實，咁就由呢個否定嘅 phase 去咗個接受現實嘅過程啦。中間當然震一震，好驚啦。咁我接受現實之後，我會覺得點？我覺得好慘啦，覺得佢好慘啦，我好慘啦，好凄涼啦，周圍嘅人好慘啦。咁我就好 depressed 咧，即係好唔開心啦咁樣咁唔開心啦，然後就慢慢咁去適應翻
嗰個人咧已經不在世嗰樣嘢。譬如我會執翻屋企人嗰啲嘢啊，送俾人啊，或者我會處理佢嗰啲身後事啊、殮葬啊，或者我要處理佢好多遺產。咁我慢慢咧，就係、我哋叫做一個 acceptance 咧，同埋一個 adjustment。adjust 佢個新嘅生活咧，冇咗我呢個幾廿年嘅 spouse 嗰個 partner，我嗰、老公啦、先生或者太太啦，我要去適應嚇。咁嗰個 depressed phase 裏邊咧，其實慢慢就適應咗，然後之後咧就適應咗，過咗個哀傷期，同埋適應咗個新嘅生活咧，係冇咗呢個人喺度。咁但係你話仲係 depressed 係，但係會唔會咧同你一講或者自己一諗就喊咧？可能未必，但係有時自己一個人諗就都會喊。我哋話將佢嘅掛念咧等咗喺第二個地方，可能等咗你嘅心裏邊，或者有啲提示，有啲日子嗰時你就諗翻起同佢以前嘅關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緊嗰個哀傷期。大家知唔知咧？大部分人啦，即係我哋叫 OOKK 嗰啲咧，一個哀傷期有幾耐喎？多啲6個月。嗱，6個月咧，個大部分人都過到個哀傷期。哀傷期過到嘅意思即係咩咧？佢會好記掛佢嘅爸爸媽媽。如果係即係自己爸爸媽媽過身，我好記掛佢。我會紀念佢，但係我唔會一講就喊晒。我唔會話佢冇死到啊咁。我亦都可能搞掂咗一啲佢即係身後嘅嘢咁樣，適應咗個生活啦。咁我哋叫呢個就哀傷期啦。咁大部分人6個月到啦。咁你知唔知係咩關係裏邊咧最難過哀傷期啊？嗱，我哋咧有一啲即係研究咧話，我哋叫人生大件事啦 ，life event 裏邊咧，人生最大件事、最壓力、最高分係乜嘢？就係你嘅伴侶嘅死亡。呢個係最高分。個 life event 嘅 number one 咧，就係你嘅伴侶嘅死亡。你知啦，如果大家相安無事，咁可能白頭到老咧，大家都結婚幾廿年，咁啊冇離婚啦，冇咩事件嘅話，就算有中間好多又愛又恨都好咧，去到最後咧，其實嗰個伴侶嘅死亡咧係人生最大壓力嘅事件嚟嘅。我哋叫 life event 嘅 number one。OK， 咁好啦。咁如果咩關係裏邊咧，你最難去過呢個哀傷期？咩關係咧係最難過到呢個順利過到呢個哀傷期？係父母關係、子女關係、夫妻關係、其他咩關係、情侶關係，咩關係最難過？我想知道你哋唔係錄影緊我攞出嚟點啊 ？OK。咁咧最難過哀傷期咧就係睇住個小朋友過身，即係父母同子女關係，個小朋友個仔女過身，個父母係最難過哀傷期呢個關係。所以咧，我哋中國人有一個説話，即係白頭人送黑頭人係好凄涼好慘嚇。咁呢個係即係父母。即係我哋話父母重擔啦，但係如果父母重擔得嚟個細路過咗身咧，個哀傷期咧係最難去解構、去過渡啊咁樣。大家睇過嗰套戲叫咩話？破地獄。破地獄咧裏邊係咪有一個哀傷嘅？大家有冇睇過？記唔記得咧？有個媽咪帶住個細路嘅屍體，叫黃子華做乜嘅？叫做咩？叫個防腐，係啦，叫佢做防腐啊！防腐咗等喺度就唔落葬啊嘛咁樣。咁黃子華做完之後就好 OK 喎，好有滿足感啊！哎呀，成個咩個環境都唔成啊，得揾咗我做啊，我做啦，乜啊，幫到阿媽啊咁。大家記唔記得許冠文點樣同佢講？鬧黃子華。佢點鬧佢啊？我記得好似話你咁樣做好似害咗我阿媽。佢鬧佢啦，咁大家記唔記得佢點鬧佢？佢話你以為你做得好乜啊咁樣，好幫到人啦，好巴閉啦，好咩啦？其實咧，你係阻住
阿仔啊上路啊，死咗就死咗啦，就要殮葬。你咁樣咧防腐咗佢咧，係阻住佢真係落葬。即係佢當然即係佢嘅信嗰啲宗教就係咁樣，你阻住上路啊咁樣，搞到阿媽都唔知點算。即係呢個。但唔係應該阻住阿媽，唔係阻住個仔。就係阿媽要咁樣做咯，佢幫阿媽咁樣做，咪阻住個細路去殮葬去上路咯。嚇咁啊，許冠文佢以為好得戚啊嘛，啊你睇下我咁咁。咁啊，其實許冠文一次都話幫佢做嘅，咁但係許冠文啱尾佢唔知同佢食飯咁樣時就鬧佢咁樣。嗱，咁呢個我哋中國人嘅傳統嘅諗法咧，其實都有裏面嘅智慧。嗱，佢防腐呢樣嘢咧喺個 grief 嘅階段有個名㗎，知唔知叫咩名？即係我哋咧叫做 mummification，mummify 咗嚟，即好似即係埃及嗰啲咁樣咧 mummy 咗個 mummy 中文叫咩？木乃伊化去咗嚇。咁木乃伊化去咗咧，佢人哋 mummy 咧都其實有殮葬嘅，但係嗰個咧佢喺度就係咁咯，係咪個小朋友屍體度咁樣？嗱，呢個咧係一種 abnormal grief 嚟嘅，係一個唔正常嘅哀傷，其中一個症狀就係 mummify。如果你去到啲你 friend 啊邊個喺屋企咧，啊佢個女過咗身啊咁樣，佢間房一模一樣，一樣都冇變到咧，唔係1年喎，半載喎，係10年咧，咁呢個咧就 mummification 啊，維持現狀啊。佢咧唔係淨係即係唔係淨係話我會有時間執啊咁樣，係10年都喺度嚇。咁呢個。我哋就話一定係 normal grief，因為佢係嗰個 denial phase，佢仲喺度佢會翻嚟嘅，或者我要紀念佢啊咁樣嚇嗱。咁佢唔係好接受到事實，其實佢唔喺度，我哋要 settle 呢間房，或者我哋要 settle，我哋要搞掂去殮葬嗰個屍體。咁 mummification 係 normal grief 嘅，咁所以好多係 normal grief 嘅。如果係 normal grief，可能佢我哋叫 prolonged grief 啦，多過6個月啦、2年啦，仲有 grief 緊啦咁樣。咁或者佢有好多其他嘅症狀出現啦，或者啲古靈精怪嘅行為啦，或者到後期都話我仔冇死到啊咁樣嚇。咁或者我要留翻佢度，佢點。嗱，當然有啲係其他嘅諗法嚟嘅，即係有啲人諗得得意啊咁啊，例子我哋發現咗咩新嘅醫學咧，就會救翻仔去諸如此類，但係其實都冇乜可能咁啦。嗱，咁所以咧 grief 咧 going on， 小朋友咧都有類似嘅 grief， 但係小朋友嘅 grief 同我哋真係好唔同。佢哋未必有呢幾個 phase go through 嘅，咁而佢都可能好驚、好焦慮啦。因為好多時我哋話驚、焦慮咧就係咪 developmentally normal， 係咪佢成長係一個正常嘅驚，定一個唔正常嘅驚嘅？嗱，嗰啲焦慮咧，如果我哋講正常嘅驚咧，就係譬如3歲幼稚園3、4歲，佢每晚好驚黑啊，媽咪好驚黑啊，哎呀唔知有冇鬼界咧，有 monster 嚟啦，點好驚咧，咁有轉驚咧係正常。但係因為13歲仔仲黐住阿媽瞓覺，話我要驚黑咧，正唔正常？唔正常。所以咧驚嗰樣嘢咧，我睇係咪發展性嘅階段係咪正常 ？OK 嗱，佢每晚驚有黑咯喎，佢每晚驚有鬼咯喎，咁樣咁阿媽就好啦，咁啊攬下你瞓覺先啦，咁然後到4歲大個仔啦，媽咪陪你想讀下故事書，跟住你瞓下咁樣，跟住咧就你瞓啦，不過你開少少光燈或者有乜嘢就嚟揾媽咪啦嗰類啦，咁整下咧每晚都黑噶嘛，每晚都有冇鬼啊冇噶嘛，每晚黑完又天光噶嘛，朝頭早阿媽都喺度噶嘛，咁佢慢慢就冇驚咯，即係話咧佢係 expose 去驚嗰樣嘢，而每一次佢都覺得佢克服到，而每一次咧佢都覺得佢冇咁驚，而每一次令佢覺得都好安全咧，佢就唔再驚。OK，咁但係咧，我哋叫 outgrowth 咗呢樣驚，即係我唔驚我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10歲8歲就攬住阿媽瞓好驚嚇咧，呢啲有啲唔正常。咁當然咧就係點解咧？我哋睇原因咯，點解咧？係咪阿媽自己都好驚啊？就係驚，所以日日攬住，唔使驚，攬到大啊咁樣，就當然好多問題啦咁。咁呢個咧，我哋個 anxiety 嘅小朋友咧，我哋要睇下咧，佢係咪發展性嘅正常 ？OK。咁另外 depress 啦，即係佢會唔開心啦。嗱，如果小朋友佢 depress 咧好少，但係當然佢會喊，佢會嬲，佢未必講，佢會小朋友咧當佢 depress，佢會講我擔心，我唔知點算，我好驚，多過我好唔開心。嗰個唔開心或者我哀傷，我好唔開心，嗰啲咧好多時佢哋難啲表達嘅，同埋好多時咧佢哋係用嗰個
行為嚟表達嗰個唔開心嚇，好多時好似現咗出嚟咧，好似有啲行為問題咁樣。咁最後就 long term impact 啦。嗱 long term impact 咧就睇下我哋喺呢個階段性咧，佢咪可以比較順利啲過渡嚇。因為如果佢唔順利過渡，可能佢啲症狀持續啊，無論係焦慮啊等等咧，咁第一咧就係佢會可能啲長遠影響啦。第二，如果比較嚴重咧，佢可能大過成人嗰陣時有啲焦慮啊、情緒啊，甚至一啲我哋話複雜啲嘅 complex 嘅 PTSD 咧都會有。咁嗱。咁我哋究竟細路仔咧，佢哋對死亡有咩概念咧？嗱，佢哋好多時咧，如果佢有啲自身嘅經驗，譬如佢屋企嘅嗰個龜龜過身，隻烏龜或者個狗過身，咁佢就知道有個死亡嘅意思啦、概念啦，咪死咗。咁可能媽咪就我哋就喺邊度整個，我哋而家都好少真係葬隻狗嘅咁啊或者我哋將啲骨灰做啲咩啊？或者我哋整一樣嘢紀念佢啊，或者屋企嘅老人家祖父祖母過身啊等等咧，呢啲係佢可能有嘅自身經驗，但唔係個個都有啦。咁同埋小朋友對死亡嘅概念咧，好 depends on 佢個認知發展，即係佢幾多歲，同埋佢個認知去到邊度啊咁樣。而認知發展到完全明白死亡咧，就係佢要有個抽象思維 （abstract thinking）。嗱，邏輯咧其實佢一路都發展緊。邏輯去到最後有個 abstract thinking， 因為死亡嘅概念係好抽象嚇，咁起碼咧都要去到中學嘅程度，有個抽象嘅思維啊咁樣。咁所以中學生你跟住作文咧就複雜好多，有好多感受啊，有好多推論，有好多抽象嘅諗法啊咁樣。咁同埋咧好多時咧喺呢個死亡嘅概念裏邊咧，佢都接觸到好多書本、好多故事、好多卡通片，可能都講緊好多死亡嘅故事係俾小朋友睇，譬如 Disney 啲卡通啊，咁有啲就死咗翻生，譬如白雪公主啊，即係成日翻生啦，咁有啲死咗又點啊咁樣，咁諸如此類啦咁樣，咁嗰啲童年故事咧好多時都 portray 緊咧呢個死亡係點樣嚇，咁童年故事 portray 死亡係點？係咪溫和啲嘅咧？係咪有少少都係唔好嚇親小朋友啦？離地少少啦，可能係如果係嗰啲人物係佢好掛念嗰啲，我哋會講得比較好似好啲啦。你第時會再見到佢嘅天堂度，天堂咧一個好好嘅環境，好平靜啊。你第時咧有機會都再見爺爺嘅天堂裏邊，都 portray 到咧比較即係小朋友容易啲接受啦。同埋咧其實係比較溫和啲嘅。mild 啲啊，對死亡個 portrait，OK， 咁呢個咧就係小朋友咧去邊度開始有個死亡嘅概念啦，咁樣。咁咧我哋點同佢溝通個死亡概念咧？好多時我哋都用古仔，由細到大我哋都講下故事咁樣啦。有時就第三者小明咁啊，Peter 仔咁啊，我哋就講Peter仔佢爺爺咁，我哋用第三者去講緊人哋面對死亡嘅故事嚇，好少問佢嘅，即係有時小朋友問阿爺爺你幾時死得啊咁，我好擔心你死，爺爺話猜咁樣，或者爺爺唔會問翻如果我死咗你會點啊？有冇啲爺爺咁講嘢？冇噶嘛，我哋唔會問爺爺死咗你會點？我會掛住你啦，爺爺會唔捨得你啊定點？如果爺爺會同佢講呢樣嘢，所以咧好多時用第三身唔用第一身，係咪啊？咁好多時啲書啦、繪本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同佢講死亡而因為好多小朋友低小同我講佢要死啊咁樣，咁我同佢講你知唔知死係點㗎？咁等佢知道死係點啊多少少啦，咁可能我要用啲圖表啊嗱，如果你而家咧得7歲，你死咗就得7歲嘅啫。如果你唔死咧，可能你70幾、80幾歲個噃咁樣，咁你就停咗呢度㗎啦。咁你7歲之後啲嘢你就想做唔到㗎啦。我可能用個圖表去講咧，嗰個 time 咧喺你度，喺你身上已經停頓咗。我用圖表去解釋，啲圖形啊、圖表啊等等如果你隔離個同學仔咧，可能佢就活到而家正常人咧，男人都有80幾歲啦咁樣，咁你跟住咁多年，佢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啦。生活都唔同㗎，都好豐富啊咁樣㗎。咁有時我要用啲圖表啦、圖形去表達死亡嗰個時間嘅停頓啦，同埋個 permanence 即係永久，同埋係不可逆轉你話其實咧，如果你而家過咗唔開心，咁你跟住咧到你或者你諗下咧，
又唔想死喎，但係你已經死咗啦，咁點啊？有冇方法解決？冇㗎啦，呢個係 permanent 係永久㗎啦咁樣。咁佢哋解唔到嗰個，明唔到個時間嗰個感覺，嗰個時間嗰個永恆性啦，或者不可逆轉啦呢件事啦咁。同埋死亡係一個永久性嘅 permanent 嘅，唔可以逆轉。同埋死亡其實對絕大部分嚟講咧，除咗嗰啲即係想安樂死嗰啲咧，絕大部分嚟講咧都係痛苦嘅。係，就算你安樂死，你周圍嘅人可能都唔捨得嘅，都有啲情緒啊咁樣。咁咧，所以即係佢哋唔係好明了呢啲概念啦。咁有時我哋同佢溝通咧，就要咁樣同佢溝通，慢慢解釋呢啲嘢。就算解釋呢啲抽象思維都要簡單化咁解釋。佢唔會再出現㗎啦。你喺呢度，而家呢個世界上唔會再見到佢㗎啦。咁樣，你見到佢只係佢嘅圖片啦、佢嘅 video 啦，或者佢其他嘅嘢。咁你要嗰啲嘢咧，就係佢留喺世間上嘅，但係佢已經冇咗呢個生命啦。咁樣。咁我哋咧同佢溝通咧，就可能要溝通呢啲重點啦。咁咧嗱，咁小朋友唔同嘅發展階段對死亡理解同埋所可能產生嘅哀傷啦、疑惑啦嘅 belief 係點咧？嗱，如果我哋講緊學前咧，就係3至5歲啦咁樣。嗱，佢好多時認為死亡係暫時嘅。係可以逆轉嘅，同埋咧好似瞓覺瞓醒嘅會，或者好似阿爺爺出咗門會翻嚟嘅咁樣。佢哋唔明嗰個 permanence 嗰個永久性，所以佢會問：咁佢可能喺醫院見到爺爺出響面啦，佢話：爺爺幾時會醒翻㗎？因為佢哋瞓着咗，幾時會醒翻㗎？咁樣咁佢如果坐喺肚裏邊，會唔會好凍㗎？冇嘢食會唔會好肚餓？佢都係用一個生人，即係仲係活在世上嘅思維去諗佢。因為佢就係識咁諗啊嘛，佢會唔會好肚餓㗎？佢會唔會好凍㗎？咁樣，哎呀咁樣，同埋咧有一啲我哋叫魔法思維 （magical thinking），即係唔係好有邏輯，不過佢一諗就係係咪我激嬲咗媽咪，所以媽咪咧就走咗啦咁樣？係咪咧我唔聽媽咪話，所以媽咪唔錫我啦，就要走啦咁樣嗱，呢個走字聽會再講，咁咧就因為我哋個個都講細路仔都講啊嘛咁我哋好多 magical thinking 嘅小朋友。咁咧呢個我哋到小學階段啦，我哋講學童期咧就開始明少少。嗱，我頭先講個 permanence 一個永久性，因為佢知道個個人都會死，啲動物會死，人會死，有生命嘅嘢都會死咁樣。樹木都會枯萎啊，咁樣都會死咁樣。咁佢知道咧呢個死亡咧係永久性，係同埋普遍性，即係個個都會死咁樣。咁死咗啲人永久唔會翻生啦咁樣。咁咧，同埋對死亡嘅細節係有啲興趣，譬如話個身體點㗎？媽咪點樣腐化㗎？係點啊咁樣？哎呀，腐化好得人驚表灰啊，咁個骨就得棚骨啊咁，會唔會咧？我哋即係防腐咗佢啊咁啊，咁慘啊要腐化咁樣，或者咧個喪禮嗰度會點㗎咁樣？咁嗰啲佢會問咧，有啲興趣啦，同埋有啲具體啲嘅理解咁樣。嗱，佢可能但係個思維唔係抽象，即係具體化。具體化即係好 concrete，唔係 abstract 啦咁樣。咁你就哎呀，佢土喺地下作咗個土裏邊嘅屍體咧，會唔會俾啲蟲咬㗎？咁咧會唔會咧阿爺爺病死，會唔會我又會病死㗎咁樣？或者媽咪你會唔會有病死？會擔心周圍嘅人好似佢樣咁樣死，好似會傳染咁樣。咁咧同埋只要喺度解釋嘅咯。究竟咧撞車邊個車撞佢㗎？點樣撞啊？咁樣佢好想知道解釋嗱，呢個學齡期咧揾解釋，但係唔會揾責任喎。青少年就會揾責任嘅。咁咧呢個學齡期咧點解會咁嘅？點解佢有呢個病㗎？點解爺爺有呢個病，人哋嗰啲好老嘅都冇呢個病㗎？咁佢會問即係點解啦咁樣。喺我哋 grief 一個階段咧，就係即係當我哋好 shock 啊、好嬲嘅時，shock 翻埋嬲咧就會問 why 啦。咁 why 就 why me 咯？點解係我？點解係我有呢個病？點解係我？喂，點解係佢？點解佢會撞車啊 ？why 都要問 why 啦。咁小朋友咧呢度咧都要問，即係佢要問尋根究底就會問 why 嘅咁樣。但係好多時佢哋問嗰個 why 咧，佢唔係一件事件性好360度嘅 why 去明示你嗰種 why，係某啲位佢覺得好特別，佢就問 why， 點解嗰架車啊？點解係嗰架車嘅？嗰架車係邊度走出嚟㗎？係邊架車嚟㗎？撞到嗰個。
咁咧12歲以上咧就話我頭先話嗰個抽象思維開始啦嘛，係咪？抽象思維咧就佢會諗死亡嗰個，頭先我講嗰啲重點啊，佢明多啲，同埋咧佢會諗生命嘅意義啊。既然人要死，做乜要生咧？咁樣咁好多哲學嘅精神層面去諗啊，咁樣啊。咁所以咧有啲存在主義嘅危機啊。咁做咩要生喺世界上嘅所謂標誌？真係人咁同我講。我18歲就係死，因為我覺得成人好多責任，好多負擔，所以我18歲就係死。我有個自閉症小朋友同我講，咁阿媽好驚，佢講咗好耐㗎啦。因為18歲之後好多負擔，好辛苦，咁成人，我唔想做成人。我18歲就要死還甜，18歲你同80歲死都係要死㗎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同你講好多哲學啊、生命意義啊、宗教啊、精神啊等等啦。咁而佢同我講，因為佢即係拿咗幾個思維嘅邏輯去同你講嗰陣時咧，佢個哲學嗰個 level 比較低啦，我哋叫做 pseudo-philosophical， 即係唔係真係好哲學性，係有幾個哲學嘅論點，但係你知某啲論點咧係我哋幾十百代人都 argue 唔到㗎嘛，係咪啊？我哋個神嘅存在都而家度拗緊㗎嘛，係咪？即係如果我哋唔用宗教，我哋用一個實證咁去睇啦，咁都係拗緊㗎嘛，係咪啊？咁咧。喺呢個存在主義嘅裏邊咧，佢就會即係點啊？咁好唔公平啊！佢咁好人又死，佢咁好人佢唔好人又唔死，即係嗰啲咧存在嘅生命嘅意義啊、公平性啊，點解會係咁啊？Why him 啊？Why me 啊？咁樣啦。咁身份有時有啲混淆，爸爸唔喺度，咁我哋屋企點算啊？咁樣，咁我而家爸爸唔喺度，我係嗰個乜嘢嘅角色啊？咁樣。我係個咩人啊？咁樣我咪同人哋唔同啊，因為啲同學仔個個都有爸爸，我而家爸爸唔喺度，我咪同佢哋唔同㗎啦咁樣。咁覺得自己可能同人哋唔同啦，覺得自己人哋會唔會孤立我啦？人哋會唔會討論我啦？人哋會唔會笑我啦？咁樣，咁咪會同自己啲朋友仔啊同齊比較啦咁樣。咁我都試過呢個案，呢啲仔咧細個時爸爸唔喺度咧，佢一路同同學講都係冇講到佢爸爸唔喺度。佢冇話佢爸爸唔喺度，爸爸死咗咁樣，佢冇講嘅，佢都係 accept 佢個爸爸喺度。爸爸喺度啊，爸爸去咗做生意，爸爸唔係，爸爸唔知去到邊度，咁所以爸爸冇出席家長會咯，咁咯，佢一路都冇認嘅，直至到佢結婚嗰下佢先接受之前嗰段時間成人先接受到爸爸唔喺度，所以結婚啲相咧都有佢個爸爸啲相喺度，即係有懷疑翻佢爸爸。咁佢要好大個先接受到個同齊嘅比較，同埋同人哋講幾陣時個壓力。咁我哋成人理解咧，死亡我哋話咧嗰個係不可逆轉啦，冇機能性，即係 non-functional 啊，即係唔會做到啲咩嘢啦，好普遍性，個個都會死嘅。同埋咧都有啲原因，譬如佢係意外死啊，佢係病死啊，佢咩死啊，自殺死，有啲原因啦。咁好多時哀傷咧，我哋個哀傷咧就係我哋同佢個感情嗰個 connection 已經冇咗。我同佢嘅 emotion 即係我掛住佢，但係單向㗎啦。你知我哋 emotional connection 點解我哋個感情係雙向㗎嘛？係咪？即係你兩夫妻咁，你係雙向，我照顧你，我掛住你，你又對住我咁樣。咁而呢個雙向嘅感情咧係可以好實在啦，好堅固啦，好耐啦咁樣。嗱，如果我哋講小朋友對爹哋媽咪嗰個感情咧係，即係我哋點講咧？小朋友都可以，雖然佢都錫爹哋媽咪，但係佢唔需要付出啲咩嘢，因為爹哋媽咪會付出嘅，佢接受嘅。到你兩夫妻等等嘅 partner 生下嘅感情咧係雙向，即係我愛你，你愛我係雙向。如果單向咧，好難維持，除非有其他原因。哇！呢個 package 咗好啊，俾好多錢你，咁你單向都制啦。咁咧其實通常都係雙向嘅。好啦，到你父母對子女咧，你感情亦都係單向，淨係你付出。所以我哋係啲無條件嘅愛，佢幾激嬲你，你第日都係咁愛佢。哇！即係頂佢唔順都要繼續愛佢，你真係愛佢㗎咁樣。咁你咧係單向淨係付出嘅嚇。咁所以咧佢當你個感情同如果係斷咗之後咧，咁嗰個單向性嘅感情係好難受。通常我哋希望有雙向性嘅感情，就算係大人同小朋友，佢都對你情緒有反應㗎嘛。但係而家斷咗啦，咁樣個角色亦都冇咗啦嚇。咁另外咧，就喺度諗緊生命嘅意義，即係冇譬如我屋企冇咗個老公唔喺度，就冇咗嗰個父親嘅角色啊咁樣，或者冇咗個丈夫嘅角色啊咁樣。咁另外咧感情矛盾好多有愛有恨啦，或者好多事你覺得
未完成嘅喎，我哋想一齊旅行都未去，好多價值觀嘅衝突啊咁樣。即係好多時死亡咧，點解即係咁大件事咧？就係、好多時親人臨死之前咧，兄弟姊妹喺晒度咧，就係個價值觀嘅時間。我唔俾阿爸咁做呢個治療，我阿爸嗰啲遺產又點，咁嗰啲好實際嘅嘢，好多感情嘅瓜葛咧，就全部浮現晒出嚟啦。所以咧，當屋企譬如老人家過身之前咧，嗰啲仔女兄弟姊妹大件事啦，好多價值觀嘅衝突，同埋咧父母可能好多未完成嘅事件想做啦咁。而其實我頭先講哀傷劇裏邊咧，如果你同佢嘅感情關係好或者唔好，或者又愛又恨，邊樣最難頂啊？邊樣最難過到順利過個哀傷期啊？係嗰啲你好愛佢啊，所以好唔捨得佢。呢你咧好憎佢，咁死咗啊，唔知會唔會臨底你死啦咁定係嘅。咁有啲又愛又恨啊，咁邊樣你覺得最難過哀傷期啊？又愛又恨，又愛又恨啊！嗰啲啊，即係呢邊有好掛住好愛，呢邊對我咁，嗰啲嘢都未解決，或者嗰啲嘢都未過到，所以又愛又恨咧係最難過個哀傷期。越複雜嘅感情越難過哀傷期。又好掛住媽咪，但係媽咪當年又打到你飛起度，又錫個仔唔錫你，明你對阿媽好到加零一嘅，佢就係掛住阿仔嘅啫，個仔又曳到無倫咧，又衰到無倫啊，又諸如此類吸毒啊咁，阿媽都係掛住個仔，掛住我個，對我當我妹仔咁細，但係我對阿媽好到加零一，呢啲對阿媽就又愛又恨。咁好啦，頭先我講 PTSD 啦，創傷後壓力症啦，初 acute stress reaction 都係呢啲症狀。過咗1個月之後咧，就叫做 PTSD 啦。咁點解個1個月咁緊要？應該我再講啦。究竟 PTSD 係咩咧？咁我哋就話咧，佢暴露於一啲有對佢生命有威脅或者嚴重受傷或者性暴力嘅事件之後咧，佢咧之後咧身體咧，即係個人精神咧就有啲反應啦。嗰個暴露於乜嘢咧？咁暴露於可以分幾樣嘢。第一樣係第一身親身。如果係火災裏邊，我喺現場，我要走火警，我親身。OK， 我見到啲火啊，我嗌救命，好驚啊！我甚至燒傷到少少啊，咁我係親身經歷呢個創傷事件，第一身。咁第一身梗係最緊要啦。咁好啦，第二身咧就係我目睹同我一齊走火警嘅爺爺同我一齊，我目睹爺爺咧燒傷，爺爺好驚嗰陣時個樣。爺爺叫我哋快啲走啦，咁樣唔使理我啦咁。我係目睹他人創傷嘅事件。嗰個唔係一定爺爺，可能老人家㗎。你見到佢咧喺度俾人哋幫個打劫幫到，佢好驚啊，嗌啊，血流滿面咁樣。你目擊咧都係目睹他人，即係你個 witness， 我係目擊嘅，我係見到嘅咁樣。咁呢個咧叫第二身。有個咧就叫第三身，就係我知道嘅喎，我唔係目擊喎，我知道咧同我好親近嘅人咧，佢係死咗或者嚴重受傷等等。譬如我唔喺現場，但係我知道爺爺燒死咗，咁呢個叫第三身。OK， 咁就第四身嘅喎，就係咧佢不停咁暴露於嗰啲好令人震驚或者好得人驚嘅創傷嘅畫面啦，或者嗰啲細節啊，咁咧就令到佢咧好驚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叫第四身啦咁講啦咁。我講個案俾大家聽，就係咧佢係其中一樣啦。咁以前咧我個案咧就係呢個佢係做心理治療，咁係大人嚟嘅。咁咧佢就係有少少我哋叫 PTSD 嘅 symptoms 啦，但係佢個共患病咧就係酗酒飲酒咁樣。咁佢就要講佢呢個即係PTSD 嗰個情況啦，咁講翻啦。咁其實都係幾年前嘅事嚟㗎啦，咁樣。咁其實幾年前即係6個月之後仲有 PTSD，即係有啲我哋叫 delay onset 嘅，即係6個月冇嘢喎，6個月之後先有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我哋叫 delay 嘅，即係延後嘅創傷後壓力症。咁呢個係延後創傷壓力症同埋有酗酒喎咁樣。咁嗰個創傷係咩咧？咁呢個呢位成人啦，呢位我叫做
叔叔啦咁咧佢當時咧就係喺呢個嗰啲貨櫃碼頭嗰度做貨櫃商咁樣，咁佢都好叻嘅，咁佢做主管啦，咁同埋咧佢都即係好大佬 feel，即係好照顧佢嗰啲工友啊馬仔啊咁啦，咁好錫佢哋，好大佬 feel 啦，咁嗰啲同工都好中意佢，啲下屬都好中意佢。咁有一日咧就係嗰個貨櫃商唔知點解跌咗落嚟，就壓親一個工友咁。咁咧就咁佢即刻佢就話唞嗰陣就去唞啦咁。其實佢一睇你知唔得㗎，即係扁扁劈劈咁樣唔得㗎啦。咁好咁啊好驚震啦，咁跟住就要 call 十字車啦 ，call 呢個勞工處啦，俾佢聽啦，咁等等做好多嘢啦咁樣。嗱，如果你好 sure 佢真係過身咧，咁你就 call 白車啦。你你 sure 過身就 call 黑車啦。如果你唔 sure 梗係 call 白車啦。咁但係都唔 sure 㗎，咁咪 call 白車啦，咁啊送咗去醫院啦。咁但係咧都唔得掂㗎啦。咁呢個即係兄弟都過身咁樣。咁佢又通知阿嫂，因為阿嫂同佢都好 friend，要通知阿嫂啊，佢去醫院啊，跟住嗰啲勞工啲 safety officer揾佢搞，咁後尾都救唔到，咁咪搞成日啫咁樣。咁最後係點咧？嗱，由於咧嗰個兄弟就送咗醫院啦，咁但係咧佢醒起咧，原來個現場咧就冇人清潔嘅喎，因為咧好多時嗰啲清潔嗰啲人朝早早嚟嘅嘛，清潔一轉咁冇嘢，咁可能放工嘅清潔一轉，我唔知清潔幾多轉，但係佢記得係冇人清潔。所以咧，佢走翻去清潔，咁啊清潔咧，咁當然佢淋淋啦，同埋劈劈地啦咁樣，咁佢就要去清潔啦，咁嗰啲係佢兄弟嗰啲屍骸嚟噶嘛，咁啊又血淋淋啦咁樣，咁佢亦都唔想第二朝佢啲工友或者啲兄弟睇到啦，咁清潔啦，因為我大佬嘅我清潔啦，又 call 唔到啲工人嚟清潔啦，同埋當時係即係叫白車㗎啦，未叫黑箱車咁啊清潔啦咁。咁我問佢，我話咁你幾時清潔到啊？係啊，我都要，唔係咁你咪集中去清潔咯，唔係點？咪要做咯，咪做咯咁樣。唔係點啊？係我要做咯咁樣。咁佢係咩啊 ？Exposed to 嗰個 adversive details of the trauma， 好嗰啲好反感你咁佢嗰陣時清我都諗下即係佢都好厲害清潔到或者好咩咁樣。咁咧就咁點解我可以清潔到咧？點解我可以做得到咧？夾硬嚟。咁如果我要做啲咁又要情緒，呢個我兄弟又有啲核突，又好難受嘅嘢，我會點樣令我自己會做得到咧？夾硬嚟即係點？麻木。係啦，點樣令我自己麻木？我話你真係好叻，點樣令自己麻木？理性化佢，唔係我做邊個做啊？咁好理性化咁樣，仲有冇第二啲方法？拉遠啲。唔係我兄弟，呢啲係狗嘅咩啫咁樣，咩啫咁樣，係咪？拉遠啲即係當佢理性化啲啦，或者拉遠啲啊咁樣。咁拉遠咧，即係有冇個字啊？拉遠啲，抽離啲，係咪啊？咁咧抽離咧，我哋叫做解離。解離咧，中文、英文叫 dissociate 解離。即係解離咧，我好似脫離咗現實咁嘅感覺。未必嗰個時間地點又咪脫離咗呢個現實，解離咗同埋嗰個感覺咧冇咁真實，好似有啲麻木，冇乜個感覺。咁呢個咧，呢個解離現象咧係我哋喺一個好嚴重創傷裏邊咧，有時我哋要用解離呢樣嘢咧保護自己唔係好似好脫離啦，好似個感覺唔同咗啦，好似雲遊緊咁，好似發緊白日夢咁啦，等等，令我覺得咧好似唔係好現實。咁咧呢個抽離或者其實唔係叫抽離，我叫解離嘅情況咧，係嚴重嘅 PTSD 會有。咁即係話咧，其實佢係嚴重 PTSD， 雖然佢係第4身嘅 exposure，adversive details。咁
咁當然啦，佢都有第三身，因為佢嘅好朋友過咗身，係咪都同佢好有關係嘅好朋友啦咁樣。咁咧佢唔係直接 witness，但係都 witness 到啲後遺嘅，因為佢嗰時壓住佢都已經唔係幾好睇。咁諗下咧，其實佢係2、3、4身，係咪都有咁好啦。咁咧我哋話 PTSD 真係點啊？即係話咧嗱，佢咧好似咧有一個重新經歷 re-experience 嗰陣時咁樣。嗱點咧嗱？我哋通常咧唔好諗啦，好驚，哎呀咁，唔好諗呢個畫面，唔好諗呢件事，因為好難頂咁樣。咁咧我哋呢方面抑壓唔好諗，但係咧我哋呢件事其實冇喺個腦裏面消化嘅，即係我哋話 process 過去嚇。我哋冇去理解呢件事全面咁去理解我哋嘅情緒同埋嗰件事件嘅因由同埋啲真相等等，同埋拉闊個角度睇。我哋即係 experience 咗一個短暫嘅時間裏邊嗰個經驗，同埋有時可能個睇法都係好固定啊咁樣。我哋冇 process 過呢個經驗咧，我哋抑壓咗佢啦，唔想諗佢。但係咧腦好得意嘅，你越抑壓咧，佢越走翻出嚟，佢彈出嚟喎。咁彈出嚟咧，令你好似重新經驗過，令你重新經驗過嗰陣時咧，咁咧日頭咧就突然之間我哋叫回閃出翻嚟，喺你個腦裏邊，或者有啲影像咁樣出翻嚟，大家睇戲都有啦，係咪啊？講下，佢而家你就回閃翻去以前啦咁樣，咁呢個叫回閃，日頭叫回閃，夜晚叫咩啊？發惡夢，係啦。咁令你咧好似重新經歷翻呢件事咁喎，但係不受控喎。發惡夢可唔可以受控？唔可以。回閃可唔可以受控啊？唔可以控制嘅咁樣。咁另外咧咁驚，咁我就會好逃避類同嘅嘢啦。哎呀，真係咧要唔好去嗰度啦，嗰條街好黑咧，夜晚會有啲人嚟即係箍頸啊、膊頭啊咁啊，我就唔好去嗰條街。但係我唔好去嗰條街，因為我目擊人俾人剝到飛起，我避咗嗰條街。但係咧，或者我喺嗰度俾人剝過啦，唔去嗰條街，慢慢我逃避嘅範圍嘅時間可能越多嘅咯。我唔去嗰區咯，我唔去前後左右嘅環境啦。唔係就係夜晚唔去，乜夜晚發生，我日頭都唔去啦，都唔安全啦咁樣。即係小朋友俾狗咬咧，我唔去旅行啦，媽咪，因為嗰度咧嗰咩日營嗰度好多狗㗎附近，或者咧我嗰次隻狗咧咬到我係隻黑狗，我話白狗驚，乜狗都驚㗎，有條頸，即係有條 leash 有條狗繩我都驚㗎啦咁樣。佢逃避越嚟越多，有時越嚟越多咧就變咗我叫 non-functional，即係你避咗唔翻工啊，唔翻學啊，唔出街啊，唔咩啊咁樣。咁第三呢個人咧，你話好驚啦，咁我哋通常好驚咧，我哋會點？睇定啲咩事，我哋好驚嘅，因為我哋要保護自己，所以咧我哋嘅情況咧就好似橡筋掹行咗咁，成日咧都一個好警覺性啊，好快有反應嘅階段，即係好似掹到行咁。你成日好似自己掹到行咁，你話好辛苦我好警覺性啦，人哋少少嘢拍我膊頭好大反應啦，聲音大小都好大反應啦，成日都警覺嘅症狀嘅喎。咁另外咧，仲有啲情緒嘅症狀，可能好焦慮啦，我好唔開心或者我好暴躁啦咁樣，好嬲啦嗱。其實 PTSD 裏邊或者啲創傷入面咧，都有好多 anger 喺度，好嬲嘅。另外咧就認知，即係我淨係諗，成日不停咁諗呢樣嘢喺度碌諗嗰個死啦，係咪咁嘅咧？或者點算咧？或者點？或者咧，我嘅認知咧好多時咧係即係已經係扭曲咗。因為我淨係記得嗰一下撞車時嘭一聲，嗰個認知嘅感覺，嗰陣時我認知就係死啦，其實嘭完一聲之後咧，唔係好大件事喎，架車好似好大件事，但係其實我一啲受傷都冇。但係佢就覺得好危險，因為嗰一下嘅認知咧，嗰一下撞車時，我自己覺得今次死梗啦，我記得我自己咁諗。咁個認知就呢件事好大件事，好危險咯咁。咁但係咧，雖然撞得應嘭一聲，但係其實唔係好大件事，即係唔係好多人受傷，冇人受傷嘅，一架車係爛隻咁咁以交通意外嚟講，就最嚴重，因為佢叫冇人受傷啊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個認知咧已經唔係全面嘅嗰個 cross section 嘅 moments 咁例如啦譬如你即係暈咗，或者有啲人即係
啲小嘅中風啦，暈咗度，咁佢嗰時唔喐得，佢好驚好驚，死緊。咁佢等覺得有人嚟救嗰段時間咧，其實可能咧3分鐘5分鐘，啲人已經嚟晒嘅，救傷車嚟晒，乜都嚟晒，平平白白好犀利嘅，好快。但係佢覺得咧，哇！你搞錯，等咗咁耐，又話幾分鐘到，哇！你知唔知嗰時等幾耐啊？咁樣，佢覺得自己好似等成10幾分鐘定係幾個字咁樣，但係其實咧可能3、5分鐘嘅救傷車已到，所以當時佢嘅認知咧唔係好真實嘅，係有佢當時嘅思維，佢諗得幾差啦，或者情緒有幾驚，綜合咗個認知出嚟。咁嗱。如果我哋知道 PTSD 係咁嘅情況啦，其實 acute stress reaction 就係咁，不過多過1個月，我哋就叫做 PTSD 啦咁樣。咁咧我哋就係話咧，咁佢哋小朋友有啲咩 PTSD 反應啊？唔同歲數，我哋要理解下咯喎咁樣。嗱，如果佢係3至6歲學齡前咧，佢喺有咩 PTSD 嘅症狀咧，就係即係佢會強烈咁嘅分離焦慮。好驚同佢有信任啦，有依附關係嘅人離開啊！咁咧佢就黐住佢個親人，忍唔到同人分開，黐住媽咪喺邊啊，跟住邊啊，又要黐住媽咪瞓啊咁樣。咁媽咪就話乜你咁黐身㗎？你知唔知媽咪而家幾辛苦？你仲喺度扭計咁樣。咁咧同埋啲退化行為喎，因為佢平時可以做到嘅嘢咧，而家退化做唔到。譬如一個4、5歲，佢已經唔會尿床嘅，就喺度賴尿啦，日日黑。咁咧平時講嘢都 OK 啦，講到 BB 媽咪咩啊，唔知喎咩啊，講到好扭計，好似好 BB 話咁啦。平時已經識食嘅，又要媽咪餵佢啦咁樣。我哋叫做啲 regressive 嘅 behaviour，因為佢覺得好似做翻 BB 安全啲，或者做翻 BB 咧，即係媽咪會 care 佢多啲啊咁。咁呢個當然佢腦唔識咁分析，呢個我哋幫佢分析啦，係咪？咁咧好多時咧，嗰啲遊戲咧就會重複翻佢腦裏邊好擔心嗰樣嘢出嚟。譬如咧，佢可能即係畫翻啲可能畫大火，因為叫大火好驚，畫大火啦，或者啲救人嘅畫面啦，或者死亡嘅主題啦咁樣。我有個妹妹咧，佢當時好細嗰陣時咧，係目擊咧佢爹哋係殺佢媽咪，係用刀吉咁樣。咁咧佢啲畫咧後期咧都有嗰啲，即係攞去篤刀咧去吉啲小朋友，或者篤個公仔咧，佢攞把鉛筆啊，或者啲鉸剪喺度篤個公仔。社工話佢咪暴力嘅情生，佢而家猛咁喺度篤啲公仔，篤到爛晒咁樣。咁咧佢呢個咧係將佢裏邊嘅理解嗰個畫面或者佢擔心嘅嘢咧，重複咗一個叫 reenact 做翻出嚟，唔等於佢有個暴力嘅傾向。OK， 咁所以可能佢畫嗰啲畫咧，個個都燒到窿晒好大火啊，或者個個人黑晒啊，咁都唔頂嘅喎。咁呢個就係佢想像，佢好擔心嘅畫面，佢畫出嚟，係或者佢好想喺個腦裏面 process 緊呢啲咩嚟嘅咧咁樣。咁我頭先都話啲 magical thinking 啦，佢覺得自己係唔乖啦，所以咧所以爺爺就走咗啦，係咪啊咁樣嚇？係咪咧咁有時小朋友可能會覺得係咯，嗰日咧我冇去探爺爺咯，如果我有去探爺爺，咁咧我就可以幫爺爺一齊逃走啦，咁爺爺就唔使死咯咁，佢覺得自己 Superman 咁，爺爺唔使死啦咁樣嚇。咁好多時佢哋有啲 magical thinking，所以我哋要知道佢諗乜嘅。有時我哋唔係好知道諗乜，佢唔係我哋咁有邏輯嘅。咁同埋咧，佢會軀體化咗嗰啲，即係我哋叫做 psychosomatic 嗰啲焦慮，嗰啲焦慮原來好緊張、好擔心咁樣。佢嘅身體反應咧，佢唔知道可以同焦慮咧係佢哋嗰個擔心維係 connect 嘅。跟住話咩頭痛啊咁樣，即係譬如嗰個小朋友逢禮拜話頭痛，然後禮拜一就默書咁樣啦。咁呢啲係真係好擔心默書引致頭痛。不過阿媽話：哎呀，你冇扮嘢啦，同默書你話頭痛咁。但其實唔係啊，佢個感覺個肚痛係珍珠都冇震。但係咧有啲就真係扮嘢嘅。嗱，我有個仔同我講，陳醫生，如果我唔鍾意翻學，我走好易嘅啫。我話點啊咁？我由1樓跑到7樓，7樓跑翻落嚟，面紅紅熱熱地啲，跟住咧啲老師有時摸下額頭，覺得我興咋，都未探熱就已經叫我翻屋企啦咁。咁呢啲咧就係造假啦，係咪？我哋叫 malingering。咁我哋識分，但係嗰啲焦慮引致身體症狀咧係真嘅，佢哋都真係覺得痛嘅嚇。不過檢查係冇嘢咁解啫。咁咧，但係佢哋都唔識 connect
嗰個焦慮個症狀同個焦慮，譬如我哋大人知，譬如咧我緊張我擔心時，可能我瞓得唔好，或者我緊張我擔心時，可能我會頭痛或者頭痛，咁我哋知，我哋邊個系統比較弱啲咧，我哋就有嗰啲症狀。咁好啦，咁小朋友呢個階段有啲咩風險嘅嘢咧？就好多時佢語言能力有限咧，我哋唔係好理解到佢真係嗰種壓力或者個症狀嚇，我哋就誤以為咧佢係扭計啦、曳啦，同埋咧係啦咁細個真係即係不懂事啦嚇，媽咪喺度咁忙，我哋咁多嘢做咁辛苦，唉又要搞呢樣搞嗰樣，你就喺度扭計啦咁。係覺得佢即係不懂事咯，就係咁啊，同埋會忽略咗佢嚇。咁學齡兒童又點咧？學齡兒童咧好多時咧就係、開始咧就覺得有啲罪惡感啊！如果我當時喺度救屋企人就好啦嚇，或者咧其實咧唔知點解咧我同爺爺一齊咧，爺爺又死咗其實有少少即係內疚感咧，點解會救翻我咧，或者幸存啊咁樣。咁同埋咧好多時佢哋因為頭先我講 PTSD 啦，可能個畫面都閃現咗好多新聞嘅影像啊，或者諗緊爺爺安唔安全，因為未收到消息啊，咁佢集中唔到啦。可能表面上睇出嚟咧，好多嘅掛慮咧就係好似唔係好集中啊，啲學業下滑啦。咁佢哋都會逃避嘅，譬如佢哋會怕火啊、怕黑啊、怕一個人啊，拒絕一啲即係講呢樣嘢啦，因為驚講起就即係好不安啊咁樣。咁我知道嘅小朋友咧就係佢即係搬咗屋之後咧，日日都睇住媽媽煮飯啊，工人姐姐煮飯咧，用生好火爐啊，啲火唔好搞咁大啦咁樣，周圍又冇咩嘢啊，等喺度嗰啲唔安全嘅異物等拎開啲啊咁樣啦。咁佢哋好驚嘅，即係佢哋係好恐懼得嚟係可能日日窒住有冇咩事發生啦，或者逃避啦嚇，見到火可能佢行開啲都唔定啦。咁好多時佢哋嗰種情緒咧就有個即係我哋叫 irritability，即係好暴躁嗰個 element 喺度嘅，所以咧會好容易嬲啦。人哋講嚟講去就喐手啦，或者有另外一方面就係退縮啦，驚得滯嗰啲咧。即係要有安全感，又跟住媽咪講我唔返學啦，我會肚痛啊咁樣，因為佢驚離開佢屋企親密嘅人，又有啲即係不幸嘅事件會發生㗎啦咁樣，好似爺爺死咗死啦，如果媽咪死埋咪弊咁樣去黐住媽咪啊。咁另外咧對身體我哋頭先話即係嗰個橡筋蚊導行啦，可能對嚟講咧所有啲少少上堂聲，佢以為警鐘響啦，或者咧啲人食煙有煙味，有人食煙啊唔得啊，食煙咧嗰個煙頭唔知等咗去邊啊咁樣，或者咧熱啲又話咦係咪即係做乜突然間咁熱㗎？係咪隔離着火啊咁啊？可能對於嗰個 hypervigilance、settle focus 咧係啲同即係火災有關嘅嘢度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個階段呢，即係就會覺得你咪唔專心啊，唔專注上堂啊，你咪同我對抗啊 ，opposition 度啊，我叫你做嗰樣你唔做啊咁樣啊，我叫你翻學你又話唔翻啊，扭計啊咁樣啦。同埋咧好多時咧嗰啲同學仔咧應該唔知點樣同佢相處咧，就爬咗佢，可能唔覺意孤立咗佢。哎呀，我哋問唔問佢好啫？哎呀，佢好似個樣又好似好嬲，依家又好似好唔開心，我都唔知同佢傾乜好喎咁樣。咁有啲同學仔又唔敢出聲，唔敢問，咁變咗翻學咧，佢又覺得自己有啲特別但係咧啲同學仔又唔理我，咁佢覺得更加辛苦嚇。咁呢個階段佢哋都着重小朋友嗰個即係交往㗎嘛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6歲至12歲我哋要留意啦，要 alert 嘅情況啦咁樣。咁咧到12至18歲又點咧？嗱，佢哋咧好多時咧就係嗰個哀傷會比較複雜啲，同埋好多 anger 喺度。咁頭先我哋話小學咧就會話究竟點解啊咁樣？咁點解發生啊？點解會咁？到中學咧佢哋就問邊個負責？點解會係咁㗎？邊個做得唔好啊？咁樣對政府啊，對屋企人可能好多嬲怒啊咁樣。對於自己即係對於死咗嗰個咧，佢又覺得好慚愧啦。我係咪做得唔足咧？我係咪當時點咧咁樣？咁嗰個哀傷好複雜啦，又會哀傷又會嬲怒啦咁樣。
亦都好多怪責啊開始咁。咁同埋頭先我話存在主義嗰度啦，開始有啲存在危機啦，即係做人做乜啫咁易死嘅咁樣。我做乜仲要咁勤力翻學啫？容不易我聽日就死鬼咗嘅。我做乜仲要計劃將來啫？去考 DSE 咁辛苦啫？咁辛苦嚟做乜啫？話唔定我又死喎，點知我幾時死啫？人生無常喎，咁不如享受下先啦咁樣。對於好多未來嘅計劃咧，佢哋覺得唔需要認真啦，唔需要咁有動機啊，唔需要咁辛苦咁。人咁脆弱咁易死咁樣，將來做幾多嘢咁又死鬼咗，有咩意思咧咁樣？咁而青少年咧，佢呢個階段比較反叛啲啦，同埋佢哋好多時會試新嘢，試下邊樣嘢啱噶嘛。咁亦都會試一啲高危嘅嘢噶嘛。咁亦都會啲高危嘅行為啦，譬如我哋話自殘啦、傷害自己啦。當你啲感覺好嬲、好麻木、好唔知點算嘅時候，可能你會戒手啦。人哋叫你試下，而家大麻都嘅符合法化啦，雖然香港唔係啊，肯定唔係啊。試下都好啦咁。咁啊，冰冰地都幾好啊，做人咁辛苦做咩咧咁？咁嗰啲好魯莽嘅決定 high risk 嘅 behaviour 啦、濫藥啦，或者魯莽駕駛，其實佢 underlying 可能潛意識係想麻醉自己，或者有時我都係想尋死我啲高危行為要死咪死冇所謂啫，唔死咪由得佢咯，或者唔死都好啊，有啲 thrill 有啲 excitement， 有啲刺激感都好過我而家啲情緒咁嬲啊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容易啲有啲解離或者麻木嘅情況，麻木就係冇感覺，有時冇感覺係辛苦過有感覺嘅喎。你問我啲抑鬱症嘅病人咧，佢話最辛苦咧唔係抑鬱係冇感覺。咁戒手有時令到我痛得有啲感覺都好過麻木啊咁樣。咁而好多時佢哋因為自己保護自己個機制咧，佢會麻木啦，或者頭先我講解離啦咁樣，好似靈魂出竅啊，唔真實啊。情感好似凍結咗咁樣。頭先講埋咧嗰個點解後尾即係貨櫃事件咧，咁後尾佢嚟做物理治療，咁咧再問佢咧就係、即係佢酗酒啊後尾，咁佢初係冇創傷後遺症係 delay 嘅，即係1年半載之後先出現咁樣。後尾我哋明咧點解佢酗酒？點解佢酗酒？咁我哋話喂，如果你酗酒咧，會唔會你醉酒前唔嚟做心理治療？講完呢個你都唔記得啊咁啦，咁點解佢酗酒咧？酗酒係保護佢個痛苦。佢話酗酒嘅感覺咧，嗰種暈暈地或者唔存在嘅感覺、醉醉地嘅感覺咧，就係令到佢當日可以清潔佢呢個兄弟嘅時候，就好似 dissociate 咗咁。咁所以點解啲人好多時創傷後遺症咧會濫藥酗酒就咁解？嗰種 wing wing 啲嘅感覺咧都少好啊正啊，少少 high 少少 wing 少少脫離現實醉醉地嘅感覺。你知醉咧未醉晒 high high 地嗰陣時最 high 噶嘛，係最正噶嘛個感覺。所以啲人叻飲酒啲就飲到嗰個位頂就停，因為跟住醉酒好辛苦。但係 high high 啲嘅感覺係最舒服嘛，對於佢哋嚟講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即係覺得酒係令到我有時掛住佢，諗起佢，諗起個畫面頂唔順咧。我覺得飲酒就好似保護到我，佢啱啱識講啦，令我好似有嗰日嘅感覺，可以面對到嗰陣時最痛苦嗰個時刻咁所以咧嗰種麻木嘅感覺啦，或者我哋講 dissociate 咧，係當時保護到佢，但係下下都 dissociate 密閉，我應該現場喺度，我靈魂去邊？咁我點做嘢咧？我點翻返去現實嗰度咧？咁樣咁另外咧呢個社交退縮啦，你知青少年社交大過天㗎嘛，朋友大過天，咁佢就好多時咧，唔好理我啦，我而家唔對路啦，等等啦，因為好多時社交都要 energy 啦，同埋要講嘢啦，咁佢覺得唔想講嘢啦，唔想人理佢啦，想自己病埋啦，亦都拒絕幫助我哋，你唔好理我咁樣。咁所以好多時都扮埋門，阿爸阿媽唔知做乜咁樣。咁所以咧都有高風險嘅傷害自殘或者自殺啦，或者去即係濫用藥物啦咁樣。好多時佢就冇嘢，唔同你講咯 ，OK 咯咁樣，或者佢唔同你講佢幾痛苦，亦都唔想有人真係幫佢，因為幫佢咧係令到佢用唔到佢自己覺得 OK 嘅保護機制，佢真係 touch 呢件事咧，其實佢會驚死咗，咁咪仲痛苦，即係仲辛苦講出嚟講咩啊？得佢啦，得啦，冇嘢啊咁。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講緊12至18歲啦咁樣。
咁嗱，我哋每一個階段咧，唔好嚟啦，集中嚟講咧，對兒童及青少年咧有啲咩有幫助嘅建議咧？嗱，好多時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就係安全，俾個安全感佢，因為咁無常咁盛咁點好驚啊 shock 噶嘛咁樣，咁咧俾個安全嘅感覺佢，可能係攬下佢啲 physical touch 啦，拍下佢啦咁樣。或者咧俾翻一個日常穩定嘅生活節奏佢，好似一個舵咁定一定神先，大海神針定一定先，有翻個日常嘅生活節奏，可預測嘅日常生活環境。咁咧同埋咧嗱，大家嗰啲咩海難災難咧，啲紅十字會去到救亡啊，咁有啲兒童喺度，紅十字會老師就話：你過嚟啦，上堂啦，冇壓力嗰啲玩啦咁樣，俾翻個節奏佢，好似翻學咁。令佢有翻一個可預測嘅日常生活，唔係一路無聊啦，唔知做乜，跟住諗東諗西咁樣，所以俾翻個生活節奏佢，所以佢翻到學俾翻佢翻學㗎。咁另外一樣嘢咧，俾翻個樂趣佢。好多時咧小朋友，好掛住爺爺啊，爹哋媽咪又唔知點處，之類好擔心，好唔開心或者想喊咁樣。但係我哋咧希望佢可以享受樂趣。即係話咧，佢可以小朋友玩得開心就玩得開心，因為我哋想佢喺呢個哀傷裏邊咧，都有個能力去 experience 個 fun 或者 joy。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啲阿媽鬧佢，爺爺死咗喺度玩到癲晒，喺度咔咔聲笑咁，應唔應該咁話？唔應該，因為我哋希望佢唔係淨係 depress 喺度喊或者掛住，而係佢都有個正常嘅感覺，係咪？就算我哋哀傷期嗰6個月啦。你屋企有人死咗，我哋成日，我哋都咪日日喺度喊咯，我哋都想有時好啲嘅時同人哋 enjoy 下噶嘛，因為我哋有個能力去 enjoy，就希望我哋 enjoy 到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小心啲啊！有時有啲咧，我哋過分咗嘅，即係喊咩唔準喊，笑咩唔準笑。有人同我講啊，陳醫生即係講呢啲 talk 嘅時，有啲個 feel 嘅時，拎翻上去咧，仲唔笑同我講，哇咁即係喂。你哀傷啫，我係掛住，我係覺得哀傷，但我係咪我都唔準笑咁喎？你小心呢啲咪批判性嘅東西出現之前係有㗎咁話唔知咩表演嗰時佢唱到好歌嗰時就佢開心得滯都係人咁咁呢個都要小心啲，因為我哋唔應該咁批判人哋。就算細蚊仔佢係 victim，佢係受難者，佢都係可以去 enjoy，等佢有翻一個感覺到自己有正面情緒嘅感覺係好咁呢個咧係我哋回復生活裏邊嘅 normal 時裏邊，其中一個 normal 咧就係佢有個 ability to enjoy， 咪 enjoy 咯某啲時段，係咪咁啦？呢個正常感覺咁咧，另外就點同佢溝通？我哋要同佢分享資訊嗰陣時咧，揾一個佢可以信賴嘅成年人同我哋溝通。如果媽媽唔知去邊，咁姨啦，姨同佢都係信任，姨同佢溝通，就冇個陌生人同佢溝通啦。即係就算咩醫生啊、心理學家都好，即係揾個媽媽同即係姨同佢溝通啦咁樣。講嘢咧要簡單，唔好以我外佢都唔知阿爸死咗未。咁另外適齡，即係我哋講死亡點樣講，我哋要誠實，我哋冇佢即係唔好話阿爸冇事喎咁然後咧冇事啊咁樣或者其實阿爸已經即係死咗啦，咁殯儀都唔使去啊咁樣，我哋要誠實嘅亦都俾佢提問啦，佢諗擔心嘅嘢，因為佢有 magical thinking 同我哋擔心嘅嘢一樣咁好多時咧，我哋用簡單真實嘅語言解釋個死亡啦，唔好話佢瞓咗啦，佢走咗，係佢死咗。過身都係過身，好明顯係死咗嘅意思啦。我哋呢個 terms 走咗就唔係啦，係咪？我試過去另嘅 department， 唔知開會啲咩，咁嗰個 department 同我講，我個同事走咗。我諗咗幾耐，即係佢離開你 department 就死咗，我唔敢話係啊，即係我又唔知嗰moment真係點。咁 anyway 咧，好你知啦，係好含糊噶嘛咁樣。咁咧就有時我哋咧就係如果我哋同親人一齊交談嗰陣時，如果我哋講嗰陣時咧，佢喺度，我哋分享講詞，如果佢喺度咧，可能我講完我啲感受係咁樣，咁可能佢都話媽咪我都係啊，或者媽咪我咁，可能佢會講一句半句。但係咧，我哋都要揾適合嘅時間交談嘅，唔係去坐喺度啊傾下啦咁，唔係咁樣嘅。
咁另外咧就係接觸新聞啦。嗱，如果你係細啲小朋友，真係唔好接觸新聞嘅時候畫面嗰啲，因為 imagery 咧個影像個效果係好 powerful。嗱，就算你嘭嘭聲、噓聲都係聲音，影像係好 powerful。尤其是而家影像唔係一幅畫，係 video， 唔係一個 snapshot， 係 video 咧係好 powerful。咁樣咧就無論係影像啦，或者收音機聽到啦。如果佢越睇好多時覺得呢件事好似未完啦，仲發生緊啊，或者好嚴重，係好嚴重。但好多時佢哋會諗得好更加壞啦咁樣。咁而即係呢個大科嘅影像咧係好 powerful， 好得人驚。我自己睇到驚，係咪好似嗰啲即係好災難片咁樣，同埋個範圍夠闊咧，咁同埋佢間屋即係而家經過咧，我啲朋友經過啦，係驚黑掹掹咁，即係嗰個畫面係令到佢好驚。尤其是越細小朋友越驚，咁你要搣甩個畫面真係唔易，因為 image 咧 PTSD 裏邊成日會閃咧就彈翻出嚟，唔係淨係彈把聲，係彈個影像咁樣。咁好多時我哋覺得，佢都係一陣即係過咗喺度服務嘅，但係有時如果佢不停咁睇，好多時佢會覺得呢件事係仲發生緊，越嚟越嚴重啊咁樣。咁另外我哋咧就要自己冷靜啲，因為我哋嘅情緒好影響小朋友情緒，尤其是係幼兒6歲前嗰啲，佢唔好了解發生咩事，見到阿媽驚佢驚，見到阿媽驚覺得更加唔安全，因為呢件事好大件事，唔係話我哋刻意唔驚，即係我哋自己冷靜啲啦咁樣，我哋唔需要隱藏好多嘢，有時我哋掛住喊係可以，佢面前喊係可以，但係你唔好話失控咯 ，OK？咁另外咧，記住哀傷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表達方式嘅，有啲係小朋友退化行為啦，好嬲啦，唔同你講嘢啦，扮悶啦，好激動啊，都係佢唔同嘅方式，佢就 grieve 緊啊咁樣。咁咧有啲中意有屋企人陪住佢，有啲中意獨處，我一個人得㗎啦咁樣。唔同類型嘅哀傷咧都 OK 嘅咁樣。所以有人係個心裏面有哀傷，但係佢唔喊都得㗎。哎呀，阿嫂真係好堅強啊，佢唔喊咁樣。亦都唔需要俾人哋堅強，喺呢個階段你係要接受自己啲情緒，俾自己情緒有啲舒緩啊咁樣，喊唔等於唔堅強咁。咁所以咧，我哋俾小朋友嘅情緒表達 OK 啊，喊啊，好嬲啊，好唔知點算，好驚啊，係正常嘅，唔需要話唔好喊啦，你阿媽已經好煩啦咁樣。咁同埋咧，有多時咧就如果佢同你講你要聽咯，但係唔好逼佢講。佢未 ready， 佢唔知點講，唔好逼佢講，但係佢講你聽咯咁樣。咁佢可能講啲嘢無關痛癢，好 magical thinking，唔係咁㗎咁樣。咁你要聽佢嘅時就真係聽，唔好咁快批判，唔好咁快話唔係咁啊，你唔好咁啊咁樣啦。咁咧唔好説教咯咁我哋就想聽佢嘅感受，唔好説教。你而家乖啲啦，爹哋死咗咁，即係呢個叫説教啦。咁樣咧。你要認可佢嘅感受啦，佢啲擔心啦，而唔係同你講之後佢會俾你鬧啦，俾你批評啦，咁佢好尷尬咯咁你可以確認咗我知道你好擔心爹哋啊，係啊，我都好擔心爹哋啊咁樣同埋有時答我唔知係得嘅我真係唔知道，或者我再 check 下睇下啦咁同埋我哋最需要陪佢，同埋認同佢嘅情緒但係我哋唔係一定要答晒佢所有問題，因為我哋有時真係唔知同埋好多時問題咧，佢會持續出現。有時佢不停咁問，因為佢想再了解你講啲嘢，會唔會你譬如佢想得到但係咁係 A， 但係咧但係你講 B， 佢再問一次睇下你會唔會講 B 咯有時佢就係咁，有時佢問多幾轉個腦去消化，有時問多幾轉咧，佢翻去諗下多咗啲問題再問咁樣。咁所以咧，佢問你咧。你答佢需要嘅咁樣，等佢消化啦咁有好多時我哋都要 prepare佢，可能突然再問人哋一啲嘢咁樣。咁我哋唔好俾好多責任佢嗱，有時咧我啲 female 咧好多人都講阿仔你要乖啲，要堅強啲啊，你唔好喊啦嗱，你而家代替爸爸照顧媽咪啊，生性啲啦，讀好啲書啦咁，我哋俾好多責任佢咁我哋俾咗責任佢咧，令佢其實有壓抑情緒，唔好喊啊咁樣。同埋好多時唔適當嘅責任咯，係咪？一個10歲都未到僆仔，你又話叫佢做爸爸咁樣，咁好多時我哋都會俾好多任務啦。
唔需要話要俾佢好多任務啊，即係就算學校啊個學業嘅要求都可以降低啲先，唔係冇要求啊，都要翻學啊，都要做下功課，但係可以降低啲啦。同埋咧好多時唔需要佢做晒家務啊，媽媽唔喺度你做晒家務，即係做啲啦咁樣，可能你做晒啦咁樣。SEN 特別要留意啦，因為 SEN 佢哋嗰個言語表達啊、情緒溝通，佢哋有情緒，但係佢唔係好識表達，佢哋好驚呢件事，但係佢哋睇唔到幾複雜性，可能你要同佢用一啲簡單化嘅語言去表達，去同佢講，等佢明多少少，等佢明個複雜性，唔係 one track mind，淨係諗好危險、好危險、好弊、好弊、好弊，而係都明白個多少少嗰個前因後果啊，明白多少少而家我哋個主點最擔心係乜？有時佢哋可能 focus 啲好細微嘅點嗰度啊，咁樣有時要用視覺教材咯。咁幫佢哋放鬆都要，因為咧好多時佢喺度喊好緊張，喊到唞唔到氣啊，咁扯住條氣，或者佢越嚟越唔知點算啦咁。個人好似失晒控咁咧，我哋可以都係教小朋友呼吸放鬆嘅啫。呼吸放鬆係一個最有用嘅方法嚟嘅。我哋調節身體緊張嘅症狀咧，最有效就係呼吸。呼吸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減低個心跳啦，個肌肉可以放鬆到啦咁樣，咁個人就冇咁緊張。同埋有時喊到唔停得咧，都係因為我哋話 hyperventilate 呼吸快得滯嘅咁樣，好似唞唔到氣咁樣。咁好多時我哋教佢即係深同埋慢嘅呼吸嚇，咁你可以俾佢知道佢呼耐啲，譬如數3聲，佢呼嗰時睇到條羽毛喐喎，睇到個棉花喐喎，咁樣教佢咧深呼吸同埋慢慢吹氣啦咁樣。而我哋嘅深呼吸咧係講緊個腹式呼吸嘅，即係咧唔係淨係用呢個我哋呢個胸去呼吸，因為胸咧其實用肋骨包住，我哋膨脹啲唔係好多嘅啫，但係我哋個肚咧，我哋嗰個橫膈膜可以拉低啲、拉闊啲，咁我哋個窿、我哋個肺嘅能量係會闊啲。即係話咧，你個肋骨闊少少嘅啫，但係你個橫膈膜喺呢度咧，你拉低佢係可以拉低多少少。而用橫膈膜呼吸咧，係個肚咧好似個波波咁會漲會跌，跟住再吸又會漲咁樣。咁我哋叫小朋友瞓低啦，嗱你摸住個肚或者等個公仔度，你見唔見到個公仔上升啊下降啊，咁你個波波就喐緊啊咁樣。咁好多時我哋數1、2、3又好，3、2、1又好，數1、2、3 hold 住，再3、2、1都好咧。其實嘅意思即係話你好深好慢嚇，等我哋個肺嘅容量全部擴張，啲氧氣係可以入到去，然後嗰啲二氧化碳可以呼晒出嚟咁樣。咁呢個就係無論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做，我哋可以教佢同佢一齊做咁。如果佢真係瞓唔到覺，好緊張啊，喊到好似收唔到 hyperventilate 啊咁，我哋就教佢深呼吸。咁深呼吸幫佢個人定啲啦，肌肉放鬆啲啦，個人定落嚟之後，你再慢慢同佢傾就 OK 啲嘅。咁另外咧，我哋嘅留意有冇創傷嘅痕跡啦。我哋話可能第一個月有啲小朋友冇事，有啲小朋友可能好黐身啊，好多頭先我話退化問題啦咁樣。咁當呢啲 shock 過之後咧，好多時佢哋會可能多少少症狀啦，或者佢目睹創傷死亡，佢亦都失咗家人，即係痛失家人咧，咁佢哋好多時都會個症狀比較多啦咁樣。咁如果佢有創傷嘅症狀，尤其是係過咗月之後咧，可能或者比較嚴重咧，我哋都要揾專家幫手。嗱，咩情況之下揾人幫咧？小朋友揾人幫咧，就係佢開始咧有啲，你發覺佢多過1個月啦，啲症狀冇減低啦，有啲嚴重啲嘅症狀，譬如啲思覺失調嘅症狀，幻聽啊、幻視啊，跟住嗰啲焦慮好犀利啊，脾氣好緊要啊，或者開始傷害自己啊，自殘啊、冚頭埋牆啊、打人啊、踢人啊等等啦嚇，咁呢啲嚴重啲嘢咧，其實就要轉介嘅，即係去睇醫生啊，或者其他即係學校社工啊等等啦咁樣。咁另外一個好緊要就係照顧自己，因為如果自己係好驚、好多情緒、壓力好大嗰陣時咧，你好難好好照顧小朋友。咁自身你自己都係揾朋友傾啦，
或者有啲支援嘅小組啦，或者有啲宗教嘅團體啦、社區嘅團體啦，keep 住食得好、瞓得好、食翻3餐、瞓翻夠啦，自己都可以同小朋友或者自己做深呼吸啦。標誌覺得自己唔係好對路，平時想做啲嘢做唔到，湊仔好辛苦，翻工翻唔到咧，咁都要揾專家協助咯。嗱，咁咧我大致就講到最後呢個階段咧，就係我哋咧點樣去照顧小朋友。照顧小朋友頭先我都講咗啲原則啦，係咪？但係咧，我而家具體啲跟翻年齡講啦。學前兒童咧，咁係我頭先話作息具體啦，食飯瞓覺固定啊，有翻個生活嘅規律啦，咁樣得閒可以攬下佢啊，拖下手仔啊，或者一啲心理安全感啦，陪下媽咪坐啊，坐得近啲佢啊，咁啦。如果佢黐住你瞓，俾佢瞓下先咯，係咪？俾佢知下你瞓先啦，即係瞓覺時你多啲支援佢，攬下佢傾下偈啊，咁樣啦。咁唔需要即係話你咁扭計，即係俾佢瞓下先啊，我覺得可以。咁用遊戲同埋畫筆表達咯，消防玩具車啊、畫筆啊，咁喺遊戲裏邊去了解多少少咯。咁點解會咁㗎？因為啲防火板咧係易燃物體，所以會燒得咁犀利。咁佢有啲明白嗰陣時咧，有時佢會放心啲。我哋而家住呢度冇呢啲板㗎嗬，冇嘅，咁佢會覺得安心啲啦咁。咁好多時咧，佢可能好簡單咁，即係同佢講，即係我哋講即係死亡。大哥好得人驚咯，所以咧爸爸傷得太犀利啦，身體死亡咗啦，佢個身體已經停止咗，唔會再喐到㗎啦，再做到嘢㗎啦，我哋亦都唔會再見到佢㗎啦，但我哋會永遠記得爸爸咯咁。咁你就係即係用一個説話講咗，即係爸爸死咗咯咁。咁呢個係要講學前，有時佢哋都明嘅，佢哋都明嚇。咁好啦，咁。就學齡兒童咧，我覺得好多時我哋可以一齊做一啲紀念嘅儀式咯，一齊睇下家庭嘅照片啊，畫棵樹啦。呢棵樹係我哋畫咗送俾爹哋啦，寫張卡啦。我哋鼓勵佢可以傾，但係唔好逼佢嚇。如果你想講翻嗰日嗰啲情況俾我聽咧，媽咪會聽嘅，或者你覺得點你 OK 就可以同我講咁樣，但係唔好逼佢喎。講出嚟舒服啲啊，做乜唔講啫？咁做乜收收埋埋啫？咁啊，咁咧俾啲選擇權佢，因為佢覺得啲嘢係無常失控啊，俾啲選擇權佢可以範圍裏邊。平時就媽咪話要咁，咁佢話咁就咁咯。譬如佢想食咩嘢食嗰啲咧，或者佢想着咩衫，咁呢啲好少嘢咪俾佢自己掌控下啦咁樣。咁都話俾學校聽啦，如果啲嘢學校支援更加好嘅，有需要嘅時候，學校知道佢啲情緒啦，知道佢可能瞓得唔係幾好，或者佢唔好專注都做功課交唔到，咁俾學校知，咁都係重要嘅。咁青少年咧就好多時就更加要尊重佢啦，但係都要同佢 connect 喎，唔好話佢唔睬你啊，埋訪問就唔理佢喎咁。我唔係好完全明，我估我都未必完全明白你嘅感受嘅。但係如果你講咧，我會認真聽，同埋如果你唔講都 OK 嘅咁樣，我會喺呢度你 anytime 同我講都得嘅。OK，唔好逼佢講。咁咧同埋一啲實務嘅嘢，如果佢係夠大個仔咧，可以叫埋一齊做。你可唔可以幫我通知邊個，或者幫我去做啲乜嘢，或者啲無論法律上、經濟上要過身之後要做一啲嘢嘅話咧，佢嘅成熟程度啦，可以咧叫佢幫手參與。媽咪呢日冇時間啦，你幫我做呢樣嘢咁有時佢嬲爆，嬲豬佢都幫你做。咁接納佢啲矛盾情緒咯，即係咁。哎呀，點解佢咁論盡啊？好嬲，走唔到。平時佢又或者跑得好快嘅，哎呀咁都走唔到，佢可能好嬲嘅死者做咩救自己救唔到自己，即係可能好嬲，但係又好愛佢咁樣。對於自己生存又可能好感恩，但係覺得好慚愧、好罪疚感。咁呢啲矛盾情緒要接納佢咯你唔好咁話爺爺啦咁樣，即係佢咁講你咁聽咯係啊，我哋好多時都會問 question mark 就係點解佢逃離唔到現場嘅咁。究竟係咩事咧？咁當然嗰啲危險信號要留意啦，自殘啊、酗酒啊、濫藥啊咁嗰啲啦。咁老師咧就係都通常就如果學前咧都要保持溝通嘅
了解屋企嘅情況。因為小朋友有時好多脾氣扭計咧，我哋真係好難分嘅，只有錢解決。但係如果佢有時有啲 game 咧，有啲 safety 嘅 corner 啊，坐得舒服啲啊，用個 sensation 去幫佢。譬如嗰個位可能佢可以嗰個梳化椅坐得好舒服嘅，有個攬嘅 cushion 俾佢嘅。或者咧有啲好平靜嘅音樂，佢喺度坐下先嘅。或者咧有啲佢唔知中意咩味啦，啲香薰喺度嘅咁樣。或者嗰間個 corner 位咧冇咁光嘅，咁好多時咧你嗰度坐下啦咁。小朋友喺度喊啊，喺度踢人，其實你覺得佢都係唔對路，平時唔係咁，不如你嗰邊坐下先啦。而我哋好多時唔同嘅感官咧都可以幫我哋 calm down。我哋理性要自己 calm down，我哋嘅情緒咧，我哋個 amygdala activate咗，唔識收杏仁核，但係嗰啲感官咧都可以幫我哋 calm down。咁啊，俾佢壓力嗰陣時啊，或者需要獨處嗰陣時咧，小朋友發完脾啦，你幫我坐下先啦，休息下先啦咁。咁同埋睇下佢遊戲嘅內容咯，係咪嗰啲重複性啊，講緊佢創傷嘅嘢啊，或者有啲咪真係你覺得真係好驚咧咁，如果係需要就話俾學校就話俾心理學家聽啦，學校嘅心理學家話咁。咁學齡兒童咧就都要小心啲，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嗰啲驚嘅嘢咧，頭先話有翻啲 cue，所以有翻啲提示嗰時咧，我哋要逃避噶嘛，夜晚黑嗰條街要逃避噶嘛。但係如果我哋有啲 cue 就提示我哋當時嘅情況咧，我哋就要小心啦，因為嗰啲 cue 就令到我哋嘅橡筋彈得好行。譬如咧，打鐘好大聲，或者突然之間唔知做乜鬼，學校防火演習，哇！你驚到不知幾咁啊！咁你預先通知啦，同埋可唔可以遲少少先做咧？定係要做咧？因為等啲小朋友知道我哋學校好安全，唔使驚下咁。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做呢啲嘢，或者唔做呢啲嘢時，我哋要早啲通知，同埋要睇下你係咪俾咗嗰個 anxiety 嘅 cue，所以跟住佢好驚咁樣。咁學業要調整下啦。功課量可唔可以減輕啊？或者佢收少啲功課啦，或者佢注意力唔集中嗰時唔使鬧佢，提一提佢得㗎啦咁樣啦。提下啲同學咧，要友善啲對佢啦，譬如唔好追問啊，你屋企點啊？有冇人死啊？咁嗰啲啦，或者就係、哇你驚佢佢又脾氣差啲喎，或者我哋都唔知點同佢講嘢俾佢，咁唔知點同佢講嘢咁。咁呢啲咧老師或者社工去提嘅，咁咪朝同佢講下譬如一陣間我哋lunch喺度食嘢啦，或者你帶咗咩嘢嚟啊？請佢食下嘢啦，諸如此類啦，講下平時嘅嘢。如果你唔敢同佢講呢個話題就唔好講做翻平時嘅嘢啦。如果佢唔係好有情緒傾嘅，咁你掹住一齊咪得咯，唔使一定要佢問佢好多嘢，你哋自己照傾偈啦咁樣。如果有需要咧，可以轉介學校嘅社工或者心理輔導啦。咁青少年咧就係老師都需要嘅，即係老師你要俾佢知道咧，我係個 anchor 喺學校裏邊，尤其是啲班主任啊咁樣咁但係唔好逼佢話你要同我分享，但係可以私下咁問下佢你最近點啊咁樣，你有冇咩嘢想同我傾下咁樣，我 OK 咯。即係你知道我關心你，我留意到你，或者你有咩需要揾我就得㗎啦。學業大性處理啦，都係啦，因為好多時咧，如果你知啦，可能做緊啲 assessment 啊，或者佢 Form 5嗰啲 DSE 已經效率評緊分啦，咁嗰啲咧可能個評分會唔會遲少少先啊？等佢到時啲測驗啲分數計翻啲唔好咁低啊，咁因為會影響學業㗎嘛，咁樣冇啦，我而家冇心機讀書啦，而家唔知點算啦，DSE 都會考得唔好㗎啦，咁嗰啲即係災難性嘅諗法啦，咁樣。咁鼓勵佢參與團體活動啦，無論係佢中意嘅體育啊、藝術啊，咁等佢可以即係喺個興趣裏邊有啲投入感啦，個心靈舒服啲啦。我哋講心流做嗰陣時，你覺得好專注、好放鬆，或者都個情緒 OK 啊咁啦，但係冇逼佢啦嚇。咁有需要就轉介啲高危嘅學生啦。但係咧，記住呢樣嘢唔好做，唔好咧。叫佢快啲講痛苦嘅出嚟，講出嚟就好啲㗎啦。唔係嘅嗱，呢叫 debriefing 啊，即係我哋有啲創傷、啲 crisis 之後咧，而家以前唔知有啲話自己做咩創傷嘅機構，但係佢哋冇乜專業人員喺度，就話要啲細路仔講嘢你講出嚟舒服啲啊，點啊？你嗰陣時究竟發生咩事啊？你嗰陣時咁嗱，呢個係唔需要做 debriefing 嘅
第一佢未準備好，第二你一次兩次叫佢描述咧，可能造成二次傷害。第三咧，我哋 ASR 嗰個階段咧，頭嗰1個月咧，我哋自己大腦咧、身體咧有個正常反應咧，去保護翻我哋個腦唔需要即刻做 debriefing 心理輔導我哋大腦個機制咧可以作出適應嘅保護嘅反應咧，而好多時咧過幾個禮拜之後咧，我哋都即係修復過來，修復翻我哋嗰個情緒，或者已經冇乜回事嘛咁樣，唔需要逼佢講。所以而家咧已經唔會 crisis 之後創傷之後咧，第一時間做 debriefing，要逼佢講嘢。但係搜集證據又唔同喎。如果呢個性創傷咧，咁第一時間可能你需要錄影即係而家我哋話強制舉報啊嘛，咁咧有好多性創傷個案，可能即係俾幼童啦俾邊個都好啦，有啲性虐待啦、assault 啦嗰啲咁樣啦，或者即係強暴諸如此類咧，佢嗰個性虐待嗰啲案件咧，可能係要早少少 prepare 佢錄影嗰度係點，咁呢個就真係要講出嚟。咁呢啲唔同，因為呢個係一個法律嘅過程啦，你當然要同佢解釋啦，等佢係咪 prepare 到咯。但係嗰個係佢知道係啲法律嘅過程，唔係呢個心理度 debriefing 係唔需要嘅咁。我哋有啲咩即係關注嘅議題咧？大家可能諗咧就新聞報導。點解唔睇新聞咧？頭先話嗰個感官刺激好犀利，同埋好 induce 個恐懼個 fear 出嚟，尤其是係畫面或者 video。OK， 畫面係難啲搣咗佢搣，即係搣甩咗佢佢有個自然嘅修補機制，可能慢慢影像好似模糊啲，佢已經模糊啲，佢再睇咁啊弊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算佢睇咗，而家模糊啲，你唔好俾佢再睇咁嗰個畫面嘅力量咧，好多時係好大嘅喺創傷裏邊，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啦。所以咧嗰個喪禮嘅預備都緊要，因為喪禮咧中國人嘅喪禮我哋分兩個，一個中式一個西式。中式係咪得人驚啲？中式係得人驚啲㗎嘛？我哋都得人驚㗎嘛？如果你未見過咧，即係第一次見我都即係好驚㗎嘛，係咪？瞻仰遺容都好驚，唔知阿正都咁驚，好驚啦咁樣。咁嗰個環境驚啦，個聲音又驚，個樣又驚，即係所以好驚啦。西式就好少少，好似平靜啲咁樣嘅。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嘅傳統啦。咁但係咧好多時都要預備瞻仰遺容因為又好 visual，又好驚又係同真人好唔同。咁所以要諗清楚，即係個小朋友頂唔頂得順呢樣嘢 ，another 畫面咁好多時就係個畫面嘅力量啦。咁我哋預備小朋友嘅喪禮啦咁樣有時都未必好瞻仰遺容，即係佢喺大堂都 OK 啊，見到嗰張好啲嘅相咁樣啦。要睇下佢小朋友嘅承受嘅能力啦咁樣。咁當然咧嗰個另一個話題咧，就好多時嗰個小朋友多時同你講個生存嘅意義點解會食咧？點解乜咁嗰個啦？佢會咧why 嘅，即係咁樣，即係點解會係咁咁樣。咁當然大人都講緊 why 啦 grieve 緊，小朋友又講 why 啦咁樣。但係小朋友同我哋唔同，我哋 grieve 咧係一次。點解我哋話喺啲 anniversary 裏邊紀念日會再嚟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嗰陣時有啲 cues 提點翻我哋我嗰陣時幾唔開心，或之前我哋幾好咧咁樣。咁我哋嗰個 grief 嘅情緒唔開心嘅又會係嗰啲周年紀念出翻嚟。但係咧，對於我哋嚟講，我哋成人嚟講咧，我哋係講緊而家同以前但係好得意嘅，小朋友 grief 唔同佢而家5歲 grief 得住，到佢大啲咧，譬如佢拜爺爺咩嗰陣時咧，佢10歲8歲，佢知道死亡係乜多啲嗰陣時咧，或者佢嗰陣時嗰個 grief 咧，又會重新理解過死亡，同埋當時佢嘅角色啲人做咗乜嘢咁，同埋當時 grief 咧，佢大啲可能明白嗰咩政府報告係講乜嘅喎，或者到佢再大啲中學嗰陣時，個 grief 又唔同咗嘅喎。咁即係話咧，小朋友咧，佢會每一次 repeat the grief 咧，佢都加咗一啲佢成長咗嘅明白呢件事情嘅因素落去，嗰啲因素咧都會再影響佢嘅情緒嘅睇法嘅，個 grief 可能會唔同嘅。OK， 所以佢有 repeat the grief 咧喺唔同嘅 developmental age 嘅。
嗱，我講個例子俾你聽，不過呢個咧就係唔係呢件事啦，係第二件事啦。我有個病人咧，佢係同我做心理治療嘅，咁佢個 brief 咧就係佢而家有啲 depression 啦，就係唔好開心。咁講翻佢個 trauma 係咩咧？就係佢細個嗰陣時10歲8歲到，唔係好懂性嗰陣時咧，佢屋企有個唔知堂阿哥咧就搞咗好耐嚇，即係摸佢啊咁樣啊，搞佢唔知再做下啲咩咁樣摸好耐。嗰陣時咧，佢10歲8歲之前咧，佢根本唔知乜嘢，佢當係玩。所以嗰下佢冇 trauma， 有人同我玩啫，冇 trauma 嘅，冇創傷嘅喎咁樣嚇。咁好啦，佢大啲啦，諗翻呢件事咧，到佢嗰個即係中學啦，佢有嗰個 sexual development 嗰陣時咧，佢就知咩事喎嚇。跟住咁喎咁樣，咁啊再大啲咧，咁阿爸就叫呢個堂阿哥唔知冇地方住嚟屋企住。咁咧佢細嗰陣時話俾阿爸聽，阿爸話：阿哥同你玩啫，堂哥同你玩啫。唔係嘅，咁嗰啲 denial 啦。咁咧做佢大啲知咩事啦？咁佢就開始 grieve 啦。點解咧？或者啲 trauma 點解啊？佢 grieve 咩？第一咧就係好嬲自己啦，死蠢啦！有陣時仲同佢玩，即係乜我咁冇用咁白痴㗎？嗰陣時嚇咁。第二樣嘢點解我爸唔幫我嘅？我爸唔保護我，好多 anger 喺度咯。咁然後咧到阿唐太都有嚟住嗰陣時咧。佢又驚佢喎，又嬲佢喎，又唔知點算。同阿爸講我唔想同佢住。哎呀咩事啫？幾大件事啫？佢而家都大個啦，咁乖乜。個阿爸就叫佢督佢喺度住喎，唔保護佢仲督佢喺度住喎，唔好信佢。即係意思就算係都好小事啦，俾佢住啦咁。咁佢咪 repeated 嘅 trauma 咯 ，repeated 嘅 trauma 咪有 repeated 嘅 grief 咯。佢 grief 可能 grief 我細嗰陣時啊，我呢個人即係咁嬲自己個 grief 咧就係。我係一個冇用嘅人嚇，對於佢嚟講，佢都係一個好嬲自己、好哀傷嘅過程嚟嚇。咁甚至佢爸爸嘅反應啦嚇等等，咁佢唔同階段都有唔同 grief 嚇。到佢最後咧，後尾有男朋友有第二啲 grief 嘅，都係同呢單嘢有關係嘅咁樣。咁佢同男朋友個性關係麻麻地，就係因為佢好驚同人有性行為，覺得。好似有人俾人侵犯嘅感覺，咁佢亦都個關係令到佢同男朋友性關係唔係幾好之後咧，佢男朋友後尾係去揾prostitute 性工作者啦嚇，咁而後尾佢先知，咁佢有另外俾佢怪自己，係咪我咁所以搞到咁咧？佢亦都背叛我喎，佢做呢啲有冇話俾我聽喎咁。anyway 咧，嗱咁佢呢個咧係唔同階段都有唔同嘅 grief 嘅，咁小朋友都係，都佢再大啲時諗翻咧嗰日咧，如果我喺度咁，如果我嗰日咧因為咧有課活動冇去揾爺爺咯，或者咧我同嫲嫲落咗街，所以咧爺爺趕喺屋企咯，即係可能佢有諗翻好多嘢，而家佢未必諗到好多嘢，咁佢亦都再大啲時，佢可能要追究好多責任。點解會咁㗎？政府報告咁啦嚇，咁所以咧小朋友對佢嚟講咧個 grief 咧因成長而有唔同嘅 grief repeated 嘅 grief 嚇，咁同我哋大人唔係好同，可能我哋而家要 settle 到好多。當然我哋有好多嘅 reminder 都會令到我哋 grief 多啲，譬如真係報告出咗啊，譬如真係社區唔知啲咩嘢啊咁可能 remind 我哋好多嘢。但係我哋至少個成人嘅 grief 咧，你個模式即係已經過咗啦，呢6個月啦咁樣。anyway 嗱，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值得關注嘅問題啦咁樣。咁咧幾時需要尋求專業協助咧？症狀持續多個月咧，頭先講咗影響日常生活啦、自殘啦、自殺啦、嚴重嘅症狀啦，解離嘅嚴重嘅症狀，佢有啲失憶，佢有啲 confuse identity 啦，佢有好多次即係覺得自己好抽離啊，唔知點算啊。個感覺唔同咗啊啲，但係好多時嗰個抽離咧，唔係面對呢樣嘢，我有時面對呢樣嘢就抽離，因為保護自己；冇面對呢樣嘢都成日抽離，咁呢啲好弊人咁。咁照顧者感到好似我應付唔到，阿媽搞唔掂佢，或者我都搞唔掂，我自己都崩潰，咁可能我自己自身或者亦都要幫小朋友去揾專業幫助。咁而家服務資源大家都有知啦，每一社工啦、社會福利處，如果你唔係直接嘅嗰度嘅居民咧，
如果你係其他情況都同呢件事影響到你自己嘅，都有臨床心理服務啊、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啦，醫管局亦都有兒童及青少年精神科需要轉介啦，另外好多非政府組織咧都有呢方面嘅服務嘅，學校都有教育心理學家啦、輔導老師啦、學校社工啦等等。咁大家記住咧，可能創傷修復啲時間嘅。嗰個 anniversary 週年反應咧，就係嗰日可能亦都會加劇咗呢啲症狀啦。咁但係都係好嘅，因為有時我哋可以再哀傷一齊，集體哀傷都令個哀傷長遠係好嘅。咁如果有啲集體哀傷活動咧、社區紀念活動咧，嗰啲幸存嘅家庭就係唔會覺得被孤立啦，但係要自願參與啦。咁所以咧，呢個治療咧係一個好漫長嘅旅程嚟嘅。我哋會接納有咁嘅創傷啦，需要穩定嘅陪伴啦，需要有時揾專業嘅協助啦。希望係佢哋逐步建立翻嗰個安全感同埋個生活意義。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希望幫到佢哋可以做到嘅嘢啦。咁樣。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